吸引嘅，睇多陣好唔好啊？唔係啊，其實我哋依家接住落嚟嘅時間咧，係要將個台交俾你，因為做咩事啊棟篤笑咯。同咗我同咗3個鐘喎，交個場俾你㗎啦。 3個鐘就喺度，你哋走唔走先？走。咁啊，既然係咁，我不如咁啦。嗱，我又準備咗啲嘢嘅。嗱，我咧就即係我知道馬來西亞朋友咧都係好聰明嘅。我唔知道香港，即係你哋知唔知道香港咧好中意成日問埋嗰啲嘅 IQ 問題啊，嗰啲腦筋急轉彎嘅問題。我哋有香港嘅朋友喺度。有香港朋友哦，專登過嚟啊，撐我啊！大嘢！嗱，我就想同大家即係睇下一啲腦筋急轉彎叻唔叻啊嚇！即係除咗香港朋友、馬來西亞朋友咧，都一齊可以玩下。咁啊 ，Kelly，你哋識答嘅話都可以俾下啲 tips 啊！你咁好喎，咁等陣先。未問你之前都要話俾大家知有咩獎勵㗎嘛。係啊，轉頭醒你嘅時候，你咪知咯。哦，OK啦。好，我想問下大家一條問題啦，即係如果啲人好中意，譬如飲酒嘅，我哋會即係。